家好啊！上次咧就做完易經嗰一 part 啦，咁今次咧我哋就睇下呢個查經教案。咁樣一開咧，咁就然之後咧，你打翻入呢個你要查考嘅章節啦，即係咧今次路加福音嘅第20章啦，19、20、19、20至26節啦。咁一開咗之後咧，佢就會即刻有啲問題彈出嚟㗎啦。咁當然啦，第一個彈嘅其實係簡體嘅，我哋開翻個繁體嘅嚟睇翻先。咁其實咧，我哋有一個舊嘅文本咧，就係呢一個預備查經俾同學參考嘅題目。我哋就可以將呢一個咧就 copy 翻入去我哋準備嘅教案嗰度先。咁可能需要大啲啊，或者細啲啊，咁我可以自己教啦。咁納粹嘅凱撒，咁我哋就做呢個教案喺 Logos 嗰度嘅 title，咁我哋第時就可以揾翻。好，咁跟住我哋係要加翻我哋開始嘅詩歌嘅，今次嘅詩歌係每一天啦，咁我哋就將佢 copy 咗佢先，就再 paste 上去。咁佢中間有一啲空嘅行，咁我哋又可以搣咗佢，咁都 OK 齊整。好，咁跟住咧，我哋係要加翻嗰段經文喺度嘅。咁呢度經文咧，我哋當然可以開翻個聖經去 copy 啦，但係其實咧就咁樣打落去都得噶啦。路加20章20至26節，插入區塊，係啦。咁呢個和修版嘅20至26就喺呢度啦。不過咧，我哋因為今次咧上面嘅題目係20章19至26嘅，咁我哋要打翻去路加福音第20章19至26節。就咁撳佢就彈出嚟，咁我哋唔需要啦。好，咁我哋睇下插入經文會點喎？插入經文咧就係你普通你打入去，然之後 call 一段經文，你就可以咁樣。不過我哋今次咧就可能就咁樣插一段作為一個 quotation。咁我哋打翻呢個啦，可唔可以轉做斜體咧？睇下先。20章19至26節，插入區塊。好，咁我哋睇到啦，呢個因為佢本身和修版係喺20節嗰度 cut off 嘅，咁呢19節咧就無啦啦咁樣就突咗上嚟出邊。咁如果我哋要喺呢度再去做翻一個斜體，我哋唔可以一開始就做斜體，都有佢啦，斜唔斜體都唔係最緊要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可以開始加入問題咯喎。咁我哋打翻個加入問題個態度先啦，討論問題。改翻咗呢個標題嘅 size。咁我哋可以喺隔離嗰度揀一啲問題睇下啱唔啱使。不過我哋就首先睇一睇先啦，喺加入之前。嗱，佢係用咗間諜呢個字喎。如果間諜呢個字咧，我哋咧就唔係幾啱嘅，因為我哋喺經文嗰度係用奸細，但係佢總督咧亦都同呢個和修版都係
配合嘅噃。咁你開頭有經文 quote 嗰啲咧，就多數應該都係O 題嚟㗎。咁下邊呢啲咧就似乎係間諜如何使用奉承就係 application 啦，同埋應該係 interpretation 啦。你如何對政府嘅責任呢啲似乎係 application。咁即係佢其實基本上 OIA 全部都有啲嘅。不過如果係我哋即係預查比同預查嘅話咧，就未必需要咁深入。咁我哋睇翻下其他書本嘅題目啱唔啱使喎？呢啲好似就唔關事咁嘅，好似殺該佢可能係因為佢呢啲 Bible Study Series，佢呢啲可能係 Further Study 呢啲，可能係成章咁樣去，咁所以咧就淨係我哋呢一段咧就特別係適合嘅。呢一題咧，佢又問耶穌上十字架嗰陣時都冇一個銀幣喺身嘅喎，咁我哋未必係想特別去睇呢樣。呢啲都係幾個 chapter 去問嘅話，係一啲比較宏觀性嘅問題啦。好啦，都好似冇乜特別適合嘅，我哋就撳一撳個 AI 生成出嚟，睇下有冇啲啱嘅咯喎。如果你話任何一個聖經中嘅人物一係喝咖啡，呢題係 AI 生成一定會出現嘅問題嚟嘅，即係或者你如果想同裏面嘅人物邊個講嘢啊咁樣咧，又係成日出現嘅。仲有冇其他咧？感受到你個信仰受威脅點樣答？點樣面對試圖陷害嘅人？呢個係有啲另外一個角度。有冇令你困惑嘅地方？咁當然好多啦，同埋都好切合啦。因為即係你題題都可以咁樣，即係每一個 passage 都可以咁樣問。好啦，咁我哋開始揀下睇下有邊啲啱。呢啲都係一啲好 general，即係叫做開場白嘅問題啦。即係好 general。上次有人試圖欺騙你什麼時候上嚟？好，咁我哋可能就加翻一開始加翻一啲observation 嘅問題先。咁當然啦，我哋間諜呢個字就要一陣間再改翻啦。誰派遣了間諜？為什麼會派間諜？點解想交俾總督？做咗乜嘢嚟陷害耶穌？咁呢啲全部都係叫佢講翻經文嗰度講乜嘢嘅啫。其實耶穌對間諜有咩睇法？呢個好難解。睇清佢嘅心，即係佢嘅詭詐啫，只不過係咁，呢個唔係一個睇法。點樣回應就係一個比較長啲嘅問題啦。點解會感到驚訝啦？你可能會點樣回應間諜嘅問題？將同學擺喺個耶穌嘅角色嗰度幾好啦。間諜如何使用奉承呢個都叫做幾貼身嘅解釋嚟嘅。
乜嘢屬於政府？點樣對政府嘅定義對政府嘅責任？哇！幾時惠康政府要求呢個好深下啦，唔預查就未必需要問啦，因為好似有冇係守政府嘅法律就一定不要啦。咩係上帝嘅，我應該俾佢咧。喺呢個禮拜你有咩點樣避免呢個禮拜點樣更加遵守上帝嘅，俾上帝嘅歸上帝嘅，幾好啊！呢題咁呢一度咧，耶穌點樣面對嗰啲試圖陷害佢嘅人，都值得考慮。睇下下邊有冇更加好啲嘅事。係啦，有啲咩更加深刻嘅啟示啦？揭示乜嘢神學原則？神學原則可能同學仔唔係太過知道咩叫神學原則。我16條，可能呢個預查，我諗我限制住自己8至10題啦。今次如果你多observation 嘅話，8至10題都可以嘅。後邊有冇加金句咧？呢一段嘅經文其實金句係太過明顯啦，就係海世歸海撒，上帝歸上帝。其實就可能唔使特別加一句金句。咁我哋第一件事將間接變成簡細先啦。1、2、3，其實呢啲可以唔係可以用一條去問。其實邊個派咗奸細，同埋點解要派奸細？係複製。宗教令，第2題宗教令就亦都好似俾咗個答案。咁當然啦，係咯，你加返為什麼喺後邊咁，已經一條問題變咗2條，即係2條問題變咗1條問題。咁但係2條都係叫做 observation，咁樣擺落去都合適嘅。點解要將佢交俾總督咧？就有另外一回事喎。一係會講到話交俾總督有咩用咧？奸細，耶穌點樣回應奸細嘅問題？點樣顯示出佢嘅智慧咧？其實係咪可以合返埋一條啊？去 copy paste，copy 再嚟個 copy paste，咁就呢一條可以省略。啲 numbering 係會即刻會變嘅，不過一陣間作少少改變嘅話，佢就唔變㗎啦。
為什麼對耶穌會感到驚訝？其實好難答嘅。你可能會遇艱細嘅問題。呢題幾有趣。問題係咪可以同下一題一齊答咧？一個就係情景代入，然之後一個就係實際 application 啦。但係如何使用方式？呢題可能都 keep 啦。如何定義你對政府嘅責任？呢段經文告訴我哋神嘅心嘅啟示。深刻嘅啟示就好空泛，呢叫深刻。呢個含義係乜嘢？顯示乜嘢神學原則？我哋可能會將佢放高少少。好啦，一擺高少少嘅話咧，佢啲 numbering 咧就再排過咧，咁而家就順序翻。咁我哋而家剩翻11題。我哋 copy 翻呢一句喺和修版出現，凱撒啦。凱撒同該撒點樣分咧？就係呢個係一個國度啊。嗱，上帝歸上帝，一係和修版冇咁沉，和合本就正式啲。我哋點樣呢一週點樣更加完整地、完全地遵守呢個命令咧？係啦，這條啦。好，咁呢一條又省略，咁我哋就剩翻10條啦。都係因為前面都多 observation 問題，冇緊要嘅10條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係可以匯出去 Word 嗰度啊，就咁傳送新嘅文件去 Word 嗰度。咁你見到咧 Word 已經開咗一個新嘅文件就出咗嚟啦。咁當然啦，咁你排版都有要自己整㗎啦。不過佢每一條問題咧俾嘅 space 都好多，其實我哋未必需要好多 space，我哋都可以省。除咗呢10條預查嘅問題之外咧，去大查經嗰陣時咧，你可能會想帶一啲深入啲嘅問題。咁Logos 咧就新鮮滾熱辣，有一啲新嘅 function 啦。咁我哋開一開呢個概況先啦。咁概況嗰度咧就開咗我哋而家要睇嘅嗰個章節咧。咁佢就當然會出翻佢嗰個經文啦。佢下邊有啲注釋書啦。咁就好似我之前咁講啦。咁如果係訂閱版，就會多好多嘅注釋書俾我哋去參考啦。咁主要就係新嘅就係呢度啦，向 AI 提問。咁佢會出一啲問題出嚟，然之後咧 AI 會自己答嘅。咁有一啲可能會比較深入啲嘅，猶太人對於納粹及凱撒有冇爭議？咁呢個係一個比較背景啲嘅問題。咁你就咁樣問啲同學咧，同學未必會知道嘅。咁可能就要你係當場帶領啲同學去做一個討論啦。咁另外啦，譬如喺下邊啦，有一啲
如何在不敬虔嘅政府下面榮耀神，呢一啲可能我哋再深入啲喺嗰陣時會想帶出嚟嘅。咁佢 AI 咧就自問自答咁樣，就俾一個一啲意見俾你去參考啦。咁當然啦，我哋都係會睇翻，咦啱唔啱㗎？或者我自己理唔理解到係咁樣樣啊？Logos 嘅優勢就係佢嘅 AI 係 within context 嘅。好啦，分享就嚟到呢度，我哋下次見。